呢個係咩菜呢？相信廣東人呢細細個都食過呢個菜，佢呢就係梅香鹹魚蒸肉餅啦。哇，呢個菜啊，淨係用啲味汁撈飯呢都可以食3碗啊！那個汁滲透進去了，那個肉餅吃起來特別香，而且這個肉餅很嫩滑，很多汁，好好吃。你還是挺會吃的，好夠飯啊！今日呢同大家分享呢個真係好開胃、好開胃嘅一個菜。呢個菜啊，你一定要多煲一啲飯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唔夠食噶。嗱，剁肉餅嘅豬肉呢，我就叫熱心嘅攤檔老闆呢已經幫我剁好啦。咁呢選邊個部位嘅肉呢？咁我覺得呢做肉餅最好食嘅仲係前腿肉或者係嗰個梅頭肉嘅。咁呢個部位嘅豬肉呢，食起身比較嫩滑啦，同埋呢冇咁多筋膜啊嗰啲嘅。所以嘅話呢，用佢嚟剁肉餅呢，口感係非常之好噶。嗱，想要啲肉餅呢，食起身唔柴口，同埋呢比較鮮嫩多汁嘅話呢，咁呢調味呢方面呢好關鍵嘅喎。跟住落嚟呢，娟姐呢就將方法分享俾大家。嗱，先將啲肉碎呢放入個大碗度先，加翻啲葱白，半茶匙嘅鹽，少少嘅砂糖，半匙羹仔嘅生抽，蠔油都嚟一啲嘅，嚟一啲白胡椒，再嚟翻一匙羹仔嘅大地魚粉提一提鮮嘅。如果冇就唔使啦。之前有好多朋友都喺我櫥窗買過呢個大地魚粉嘅，咁呢如果有嘅話就加翻啲入去就更加鮮味啦。再嚟翻少少生粉，花生油都嚟一啲，跟住將佢全部咁樣撈勻佢先。嗱，啲豬肉呢搞到起晒膠咁樣，跟住食起身呢就比較 Q 彈，同埋呢比較爽滑啲。嗱，呢個時候呢就可以加翻個雞蛋清入去啦。嗱，我哋淨係要蛋清就得啦。嗱，加入蛋清之後呢，我哋就快速咁樣去攪拌佢，搞到啲豬肉起膠。加咗一個蛋清入去呢，等陣蒸出嚟嗰個肉餅啊，哇，鮮嫩多汁，而且呢食起身又帶啲 Q 彈嘅口感嘅。所以嘅話呢，每次咁樣蒸出嚟，小朋友超級中意食啊！咁樣打一打佢呢，就更加爽口啲啦。再放入個蒸碟嘅呢度，將佢壓平佢。嗱，跟住加入一塊呢個菜嘅靈魂，呢個呢就係油浸馬鮫魚啦。因為呢我就好中意食嘅，所以加入2塊。嗱，呢個梅香馬鮫魚啊，哇，真係細個呢就好中意呢個味道嘅。每次呢阿媽煮飯嗰陣啊，如果聞到有呢個梅香馬鮫魚呢，嗰日嘅胃口呢就特別好嘅。咁呢佢又都有海上榴蓮之稱嘅。中意食嘅人呢就真係中意到不得了。如果唔中意嘅人呢，聞到呢個味道呢都會有啲咁樣嘅。佢就好似我哋食榴蓮咁樣，哇，越食越香，越食越上頭嗰種嘅。咁呢嗱，呢個馬鮫魚呢係我哋廣東嘅特產啦。咁配料表呢就係得馬鮫魚啦，食用鹽同埋油嘅啫。所以呢佢嘅配料表呢就係非常之乾淨嘅。咁呢中意食嘅朋友都可以拍翻單翻去試下。嗱，上次用佢嚟做個鹹魚茄子煲啊，哇，一上台即刻就搶晒啦，非常之好食。跟住呢放翻啲薑絲，好啦，跟住上鑊去蒸，大火蒸佢15分鐘咁就得啦。好啦，時間到咗，哇！一打開個蓋啊，真係聞到好香啊！咁樣蒸出嚟嘅肉餅啊，鮮嫩多汁，真係超級之送飯嘅。哇！這個味道聞到我真的是食欲大開。剛剛蒸的時候已經整個屋都香了。太開胃了，就是這個味道，它的肉餅裡面都已經擠滿那個梅香鹹魚味，真的好香。